Hello， 大家是不是觉得我身后面的背景疑幻疑真呢？咁今集艺文部落就会透过一次画展，唤醒你脑海入面印象朦胧的澳门回忆。而带我哋一同走过呢一条时光隧道的，就是大家都非常熟悉的吴伟明先生。你想问到个展览叫点解叫印象朦胧啦？咁其实咧，我哋构思个展览嘅时候咧，都为呢个名字都谂咗好多唔同嘅讲法。咁後來我覺得咧，因為隨住澳門嘅社會發展啦，咁我哋好多以前嘅風景啦、以前嘅建築物啦，或者啲景象已經消失咗噶啦，或者我哋只係睇嗰啲 postcard 啊，睇嗰啲舊照片，喺嘅印象面慢慢開始慢慢淡化，開始朦朧。咁其實就係畫家一個好好功能，就係透過佢手上畫筆啦，咁將當時佢生活嘅環境啦，將佢所見到嘅風景，即係一五一十咁保留落嚟啦。咁樣因為我哋今次嘅展覽嘅跨度比較大，因為咧我哋首先由館藏入邊咧。我哋挑選一啲十九世紀嘅一啲水彩畫啦，一代一代接落嚟，到二十一世紀嘅，咁所以透過呢啲畫，我哋其實可以連成一條線，澳門成個社會到底點發展嘅咧？澳門嘅填海面貌到底係點樣嘅咧？澳門以前嘅居民嘅生活形態到底係點樣嘅咧？咁咧一方面我哋可以睇到啲咁精彩嘅水彩畫啦，睇到啲唔同嘅技巧啊、唔同的技法，因為每個畫家有自己嘅個唔同嘅語言啦。咁另外除咗欣賞啲水彩畫嘅技法之外，亦都可以睇到澳門嘅。嘅轉變，成個社會嘅環境嘅生活環境嘅轉變啦。咁再加上，因為呢啲畫家其實真係做滿個好大貢獻，因為佢好多畫家都默默無聲喺度做一啲好多創作喺度啦。咁其實呢個展覽亦都係對呢啲畫家嘅一個好大嘅一個尊重同埋一道認可嚟嘅。澳門係近代西方藝術傳入中國最早嘅地方。喺十六世紀中葉，葡萄牙人進駐澳門之後。呢一度就由小渔港逐渐咁发展成为东西方文化、贸易、宗教嘅交流平台。咁咧，為咗配合今次嘅水彩畫展咧，我哋咧都喺藝術博物館入邊咧都準備咗一個教育角。咁咧就係透過一啲圖像啦、一啲文字咧，就將水彩畫幾時開始啊？點樣發展啊？佢種類有幾多啊？咁同埋澳門嘅發展情況點樣咧？都去同觀眾做個介紹啦。咁其實早期嘅水彩畫咧，唔係好似而家我哋睇嘅水彩畫啊，畫風景啊、畫人物係咁樣嘅。咁其實以前咧，多數咧我哋做草稿啦。有時咧去旅行嘅時候咧，我哋有啲記錄啊咁嘅性質嘅，咁慢慢去使用啦。咁到十五世紀咧，咁喺德國有畫家叫丟勒，咁咧佢開始咧就攞水彩咧作為一個媒體咧，慢慢去畫畫。咁呢張係丟勒畫一張植物啦，係畫得非常之細緻，非常之好。咁喺慢慢水彩發展個期間之後咧，咁到咗十八、十九世紀咧，其實咧喺歐洲特別英國咧。那個風景畫咧係發展得好好啊，好多人咧去都去風景寫生咁樣。咁由於水彩畫好方便啦，好簡單啦，於是咧好多畫家開始咧就攞水彩畫咧愛嚟畫風景畫。喺十八、十九世紀咧，水彩畫咧喺英國咧係好受歡迎啊。咁好多畫家咧都好中意用水彩畫咧愛嚟畫風景。咁講翻澳門啦，咁其實澳門早期嘅水彩畫咧都係攞畫地圖啊，或者畫插畫嘅形式出現啦。咁喺十九世紀嘅時候咧，咁一啲由西方嚟嘅畫家，亦都攞水彩畫咧，係表達澳門好靚嘅風景畫。咁喺今次展覽咧，我哋可以睇到十九世紀嘅澳門水彩畫出現咗新嘅發展。1825年，英國畫家喬治錢納利為澳門帶嚟英國學院派嘅水彩技巧。喺呢一度居住嘅27年期間，佢以畫筆大量咁記錄咗澳門嘅大街小巷同埋人民風貌。我哋由呢度開始睇起啊！咁呢張畫咧，其實就係一個英國畫家錢納利咧，佢喺十九世紀畫家張好靚嘅水彩畫。咁喺張水彩入邊咧，我哋咧會見到啲漁民啦，有啲漁船啦，咁同埋一個好靚嘅海灣添。呢張畫咧點解咁重要呢？因為咧喺澳門早期澳門嘅面貌咧，當時相機未有發明嘅，咁咧就係全靠畫家係攞畫作去記錄翻澳門當時嘅情景啦。咁我哋知道啦，澳門早期係一個漁村嚟嘅。咁呢張船畫嘅船，畫嘅風景，正好就反映澳門早期一個面貌同個生活啦。咁喺技巧上面咧，其實呢張畫咧用嘅顏色係非常之和諧，非常之協調。咁我哋會睇到張畫嘅時候咧，覺得咦點解水咁平靜咧咁樣？我哋知道啦，澳門有個名叫鏡海，
鏡海意思就是話國水平如鏡，好似個水海面好似鏡咁平。咁呢張畫就充分可以睇到澳門呢個咁耐嘅名嘅來歷，真係好似鏡海一樣。接住落嚟咧，我介紹第二個畫家啦。咁呢位畫家咧叫做奧古斯丁博爾傑。咁嘅博爾傑咧係比錢納利後生啲，同埋咧佢唔係英國人嚟嘅，佢係法國人嚟嘅。咁咧佢一次環球旅行嘅時候咧，旅行社生就嚟到澳門。咁你被澳門嘅風景去吸引住，咁我哋見到乜嘢呢？見到好多喺大排檔喎，啲人食緊嘢喎。咁到底呢度係邊度嚟嘅呢？咁樣咁其實呢度咧就係而家嘅板障堂前地啊。咁後面個欄後面嗰度咧，其實就係玫瑰堂嘅門口嚟嘅。咁我哋喺啲煙慢慢升起，有啲檔口仔地方，其實就係而家嘅營地街市。咁睇翻呢啲情景咧，覺得好得意啊！哦，原來當時嘅遮咧，攞啲茅草嚟做嘅喎，係嘛？咁咧唔止喎，同埋咧，當地睇下仲可以見啲豬啊，見唔見到啊？嗰個台下面仲有啲豬咧喺度食嘢。咁其實當時咧，澳門個衞生環境同而家好唔同啊，啲豬可以周圍走啊。咁呢張嘅畫其實類似嘅水彩風景畫喺歐洲可能一啲廣場都會見到啦。但係呢個廣場只豬走下走下咧，我諗喺歐洲畫都幾難見到啦。